大家好，又到咗教你自奇嘅時候啦。今集咧就教咁多位老友記咧一個好實用，叫人哋幫你淘寶嘅方法。首先咧，我哋都要打開淘寶先啦。喺我叫人哋淘寶之前，咁我都想知道某一件產品係點樣買噶嘛。大家咧望一望右上角呢個位咧就係個相機，打開佢。譬如我好想知道呢隻錶有冇得買，咁佢自動就會掃啦。咁你就會見到咧有好多唔同類似嘅產品咧喺呢度出現噶啦。如果你想揀啱呢個產品，你又想叫屋企人幫你去買嘅話，你可以點做呢？咁呢度有好幾個方法嘅。第一個方法，咁咧上邊咧有一個箭嘴，揀微信就揀翻你嘅屋企人。咁我跟住咧就點實佢，然後就貼上，然後發俾佢，咁佢就會直接收到呢個連結啦。咁第二個方法啦，就係咧撳咗複製連結先，跟住你就去翻你嘅 WhatsApp 俾你嘅小朋友啦。咁我就貼上，咁跟住就發出去。好啦，咁而第三個方法咧就係將佢儲成一個圖片。見到呢個位咧就有一個類似係 QR code 咁樣嘅。好啦，咁我就揀圖片啦，就將頭先嗰張圖片咧就發出去，咁佢就可以掃呢個碼咧去揾翻嗰件產品嘅。咁樣咧就可以噶啦。如果調翻轉啦，譬如你收到呢一個連結咯，咁點做咧？點實呢一個信息，然後複製佢，跟住咧我哋就去翻淘寶嗰度，咁跟住咧將個連結貼上去，黏貼，然後搜尋，咁就會見到原來係呢一對鞋嚟嘅。好啦，咁最後一題啦。當你真係想要屋企人幫你去買你想要嘅貨品嘅時候咧，咁記得要話清楚俾人聽咧，究竟你想要啲乜嘢？譬如咧，我哋一撳呢一組加入購物車嘅時候，你會見到其實佢有兩隻色同埋幾個碼啦。咁你究竟想要邊一款呢？咁最理想嘅做法當然就係你揀好咗個顏色，揀好咗嗰個碼，跟住你就截個圖，再發俾你嘅屋企人，咁就係最簡單嘅。好啦，如果中意呢條短片嘅話呢，咁啊記得 comment 啦、like 啦同埋 share 啊，最緊要係 subscribe 啊！記住啦，科技生活教你自奇。條短片係咪剪得好靚呢？其實我係揾 Dreamer Studio 幫我剪噶。下集見，拜拜。